今日講一個心噏嘅真相。如果話你而家連5萬蚊都拎唔到出嚟嘅話，咁我下邊講嘅呢一段話，你真係要好好地去聽一聽。人生苦唔苦？你缺一次錢，你先至能夠真正咁認識到。如果到而家你仲認為錢係賺出嚟，而唔係靠儲出嚟，唔係靠慳出嚟嘅話，咁你就要做好一世都要過苦日子嘅準備啦。舊年嘅呢個疫情呢，確實令到好多人認識到個袋入邊冇錢，佢嘅心入邊係冇底嘅，因為使錢太快啦。因為我哋真係唔知道意外同埋聽日邊個會嚟先，而你儲嘅每一分錢都會喺你遇到意外或者喺你唔中意呢份工嘅時候有 say no 嘅底氣。我一個朋友嘅老婆呢，家庭主婦，一貫嘅策略都係及時行樂嘅。手機電腦每年出嚟呢都係一定要換新嘅。而家嗰個手入邊啊，攞嘅仲係嗰個咩啊？蘋果14 Pro， 我都唔捨得用呢款手機。每日早上一杯咖啡，夜晚一杯咖啡咁。佢哋嗰啲衫褲鞋襪呢都係名牌，唔知道嘅仲以為佢屋企有金山銀山。其實佢父母都係普通嘅農民工，俾再多錢你都冇規劃。3萬幾蚊一個月，仲係每個月洗乾洗淨。今年年初，佢老公亦都因為口罩嘅問題走埋啦。屋企咧突然之間冇晒收入嘅來源，因為已經28歲啦，佢想改嫁。人哋一睇，你又帶住細路仔，仲要使錢大手大腳嘅，所以咧都敬而遠之。然後佢又諗住出去揾翻份工，唔係嫌工資低，就係嫌份工唔好，又嫌份工太攰啦。講真啦，我寧願揾個啱啱出嚟嘅大學生，月薪3000蚊嘅，我都唔希望要佢啦。根本就冇人會去理佢，本嚟就已經夠困難㗎啦。諗唔到佢嘅父母喺一次意外當中追尾咗一部豪車，俾人哋判咗全責，個頭呢仲受咗啲比較嚴重嘅傷。咁都仲唔算，仲需要額外嘅一個10幾萬嘅嗰啲手術費，佢仲要攞唔出嚟。咁仲要咧去賠翻人哋嗰個整車嘅費用。然之後佢每日咧都係發啲朋友圈，發嗰啲咩水滴籌啊，成大半個月先籌得嗰幾百蚊，杯水車薪。好多人咧都喺度諷刺佢，佢而家咧每日嘅狀態都係以淚洗面。所以話人生苦唔苦？你缺一次錢，先至能夠真正咁去認識到。所以我話點解一定要儲錢呢？聽住啦，第一個就係今年係過去10年當中最差嘅一年。其實今年係未來10年中間最好過嘅一年啦。未來會係一個錢更難揾嘅時代。我哋嘅各行各業嘅格局咧已經形成咗，真正嘅大佬已經出現咗喺各個行業，巨無霸型嘅呢一種企業啊。壟斷嘅行業咧係唔係都出嚟啦？比如話好似我哋呢啲而家呢一種中小型嘅公司，到最後大概率都會執笠嘅。所有嘅紅利咧都已經俾人哋食透晒啦。無論係創業定係打工，都會越嚟越難。喺職場上邊咧，邊個都知道35歲係大概率俾人哋淘汰㗎啦。冇嘢做咧都係好正常嘅。大家都要有個苦日子嘅心理準備。未來嘅10年呢，係一日比一日更加辛苦。第二個就係每個人賺錢嘅時間呢都係有限嘅。好多人呢而家係後生，以為自己可以賺到一世嘅錢，實際上每個人賺錢嘅時間有可能都唔會超過30年。而且一般嘅公司職員呢，超過咗35歲就開始走下坡路。真正打工賺錢嘅時間可能都唔會超過30年。第三個就係千祈唔好受消費主義嘅影響。大家都知道啦，有錢人相比窮人最大嘅優勢係乜嘢？生活嘅容錯率。唔理係做錯咗任何事，你都要
用錢去彌補。如果你冇有錢嘅父母，有錢嘅老公老婆，你仲唔搏命揾錢，你仲想翻盤，最起碼點都要去儲翻一筆啟動嘅資金，千祈唔好受一啲咩消費主義嘅影響，咩都冇，仲要學人哋及時行樂，呢啲呢都係個腦啊入咗水嘅。所以記得將你嘅嗰啲咩花唄啊借唄，通通註銷晒佢，咁樣先至唔至於透支你嘅未來。儲翻啲錢，俾啲心機，用下個腦，負翻啲責任。上要對得住自己嘅父母，下要對得住自己嘅仔女，以後嘅日子呢，可能先至會越嚟越好。唔好再好似以前咁樣大手大腳咁去使錢啦。大家都聽過咁樣一句説話：世人慌慌張張，都係為咗碎銀幾兩，但係偏偏就係呢碎銀幾兩，令到幾多人染上咗滄桑，壓彎咗你嘅背脊。成年人嘅世界，你守得住錢，就守住咗我哋嘅面子；守得住錢，就守住咗我哋嘅底氣；守得住錢，就守住咗你嘅責任。為咗未來有錢嘅自己點返個讚，加油！